大家好，我係力豐地產嘅 Holly。咁我今日咧就係嚟到一個全新嘅樓盤嘅直銷中心，為大家介紹一個喺我哋列治文山Leslie 同埋19街Times Group 旗下推出嘅一個全新嘅鎮樓盤，咁就係 Skyline。Phase One 咧，佢係會喺靠近 Leslie 嘅呢個位置啦，即係靠近再過南啲嘅。咁佢係總共第一期推出係119個單位嘅。OK，咁第二期咧就會係今年年尾或者下年年初先至會推出啦。咁第二期佢係會有 townhouse 同埋有獨立屋盤推出嘅。咁發展商就係做咗一個model，就係大概話俾你哋知佢哋嘅洗手間同埋佢嘅廚房嘅用景同埋佢哋嘅模樣係點樣嘅。咁譬如我哋而家講呢個洗手間嘅設計啦，大家見到其實無論佢哋嘅顏色啊、配搭啊、材料方面咧，都係頂級嘅標配嚟嘅。譬如我哋呢個洗手間個台面用嘅咧，就已經係 quartz，就係我哋嘅石英啦，而且佢嗰個厚度亦都係 double 嘅，即係唔會話俾啲好單層地嚟嘅。咁佢哋用嘅瓷磚啦，同埋佢哋嘅牆上面嘅磚都係用 porcelain 嘅。咁再嚟睇一睇佢哋嘅廚房，咁啱發展商咧就將佢哋嘅廚房係做咗一個頂級嘅升級喺佢哋嘅 appliance 上面，例如佢哋嘅每一個單位嘅廚房嘅雪櫃咧，都係用呢種雙開木嘅雪櫃嘅。咁同埋包括佢哋將佢哋嘅microwave 同埋嘅焗爐係全部都係 built in 咗喺佢哋嘅櫥櫃入邊嘅。咁 Phase One 咧，其實佢個位置相對嚟講咧，我自己覺得係喺咁多個 phase 入邊咧係最好嘅，因為佢哋係有一個係自帶呢個地勢入邊係有一個 point 啦。咁所以我哋有幾個 block 嘅唔同嘅戶型咧，佢哋係完全係對住個水嘅。再同大家介紹一下佢哋有啲乜嘢種類嘅鎮屋可以俾大家選擇啦。咁其實就係有6款唔同嘅戶型嘅 ，OK。咁我哋用最細嘅戶型開始講起。咁最細嘅戶型其實就係 Luna 啦，佢就係一個25尺闊嘅戶面嘅鎮屋。咁佢係單車房3層，1861尺，但係佢嘅價錢咧相對嚟講都係最平嘅。佢而家係只需要99萬起，所以99萬你就可以買到一個位於列治文山嘅鎮屋品。咁再嚟大少少嘅戶型咧，我哋其實係有雙車庫，雙車庫亦都係3層嘅設計，咁佢嘅尺數就會相對大啲，1800尺。咁而呢個價錢咧亦都唔貴。咁如果大家話我想要再要大少少嘅，有冇2000尺嘅單位？咁我哋有2000尺係可以有單車房可以選擇，又或者我哋有雙車房2100尺，都係3層嘅設計。如果要睇你最大嘅戶型，其實我哋咧就有呢個叫做 Celeste 嘅，咁佢哋係雙車房。同埋佢嘅特點係佢係有埋呢個 backyard 嘅，因為我哋好多客人都話，我住 townhouse，其實我想有住屋咁樣可以有埋嗰個前院後院。咁如果大家想有後院嘅設計咧，就可以考慮我哋呢個 Celeste 呢度業品，2800尺單位，咁就係10尺闊咯，3層有後院嘅。好，咁啱啱就同大家介紹咗呢個樓盤嘅地理位置啦，同埋佢有嘅唔同嘅種類嘅戶型啊設計啦。咁如果大家想了解佢哋嘅價錢同埋睇佢哋嘅圖紙咧，咁你哋可以聯繫我嘅。咁我係力豐地產嘅